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元宇宙賽馬頻道時間。咁小弟嗰日俾嗰隻阿基拉咧，就完全咧係違反咗佢平時贏馬嗰個跑法啦。咁啊擺上頭段去放嚟跑咧，就放得比較快，翻到嚟就斷咗。咁亦都有可能係練馬師未必係揀沙田出擊今次。留意翻呢隻馬寄全梯，可能喺法蘭谷出擊都唔定。好啦，聽日就係跑星期六嘅賽事，講一講聽日嘅心水先。聽日就係想同大家傾一傾第一場第5班1650米嘅賽事啊。咁而家頂頭大熱門就係隻7號嘅爆熱啦。咁冇錯，論賽績佢喺呢度係的確係好似有少少高咗半班馬咁樣喺度。咁但係始終呢隻馬次次入親嚟都係10零倍嘅賠率啦。咁你聽日究竟係爆熱定熱爆，大家小心啲。反而我覺得有一隻馬泥地試閘都幾唔錯嘅，就係隻午夜快車啊！咁試親泥閘都有一個好好嘅名次喺度啦。咁可能就反映呢隻馬基本上係跑泥地比較適合少少。咁啊，至於上場已經熱咗一層身，而有一個好好嘅走勢咧，就係呢隻12號嘅型道爆。咁呢隻馬上次喺9月10號初出嘅賽事入邊咧，其實佢末段係有啲受阻嘅。咁聽日跑翻去一如以往熟悉嘅泥地，睇下會唔會有一個更加好嘅經驗。因為始終你呢隻馬跑咗2季幾，成贏得過一場比較輸蝕少少。咁幕後應該唔會咁容易放棄呢隻馬嘅。咁聽日留意翻呢隻馬。聽日就俾4隻馬大家參考下，我覺得都唔會爆得去邊。聽日呢場賽事好，聽日大家贏多啲啦。